Hi，我係維維，今日我會用輕黏土嚟做呢一啲唔太識讀佢個名添，好似讀出嚟怪怪地咁。我不嬲都係叫佢做粉紅兔兔嘅，係一系列嘅扭蛋 Squishy。我做呢啲當然都係可以攣㗎啦。呢啲係我之前買嘢送嘅黏土，因為本身已經有太多黏土啦，所以根本冇機會用到佢哋。再唔用可能就會乾咗啦。今日呢，我決定要消滅佢哋。咁話明係送嘅就一定唔幫係貴嘅黏土啦。通常平嘅黏土呢，質地都比較鬆嘅，做出嚟嘅作品呢，好有彈性，好適合做 Squishy。加少少黃色呢，呢隻啡色就感覺上好食啲。咁唔係每一隻顏料呢都可以撈入去黏土嗰度㗎。有同學仔就反映話撈色嘅時候，佢嚿黏土呢即刻乾咗喎。咁你試下用亞克力嚟撈啦。一邊去壓啲紋理，一邊去幫佢做下形。邊邊呢要有切出嚟嘅感覺，所以唔會係圓碌碌嘅。用牙籤去篤一啲比較大嘅氣泡嘅紋理。本身呢隻粉紅色我都唔係太滿意，所以會撈少少白色嘅黏土同埋土黃色嘅顏料，係咪好複雜呢？做好咗頭嘅形狀，先至擺上去個瑞士卷度。未貼緊呢，你都仲可以收一收個形狀。跟住就做耳仔，因為我已經做過呢一隻粉紅兔兔好多次啦，所以我知道佢隻耳仔真係好細對㗎。因為呢一種黏土比較有彈性嘅關係，所以呢一篤忌黏都係比較有彈性嘅。喺我嘅印象裏面，好似有食過呢一種日式嘅甜品，喺日本好似好流行，但我真係唔記得咗佢係咩味啦。顏色唔同呢，就可以做成港式魚蛋啦。將黏土染成咁鮮豔嘅紅色，真係要用好多顏料啊，好心痛啊！我記得呢一款我都係食過嘅，係士多啤梨味，毫無懸念。黏土嘅部分就做完啦，大家覺得呢幾包黏土有冇少到呢？有冇失敗？我會用返上次整嘅黏土醬汁，我都儲存晒喺呢啲樽仔度，唔知放喺廚房會點呢？顏色因為加咗白膠漿有彈性，唔會裂開或者係甩落嚟。你就等一層顏色乾咗，再上另一層啦。
新鮮出爐嘅士多啤梨雞係 P 座啊！真係要捏落去，好殘忍啊！側面嘅肌肉係比較結實嘅，捏咗呢粒奶油先，塊面就象徵式咁捏一下啦。頭先唔記得咗畫 P 座塊面，而家加返。唔捨得捏就捏下綠色嗰粒丸子算啦。鍾意我嘅影片就俾個 like、留言同埋分享俾你哋嘅朋友，記得訂閱我嘅頻道啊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